大家好，我係超人。今日我會嚟簡介一下培養花園呢個 game 啦。首先紅色呢個掣咧就係賣嘢啦，呢個綠色好似 Minecraft 呢個掣咧就係翻返去自己嗰度啦。藍色就係商店，跟住咁樣撳。綠我會通常咁樣咯，呢啲我哋夠錢嘅就會買。跟住呢個就係我而家暫時嘅花園啦。呢個係呢度暫時最好嘅種子荷蘭豆。我同我朋友都中意叫佢做荷蘭豆。其實唔係，我通常叫佢做綠豆嘅。呢個就係椰子樹啦。呢個就係提子。呢個係火龍果。呢個係仙人掌，呢個係 芒果，仲有我嘅好大西瓜，跟住俾你睇啦，一啲嘢先。呢個咪 Coco 嘅，咁即係可可豆啦。呢個咪辣椒嘅，蘑菇啦，提子啦。跟住呢個就係辣椒啦，呢個就係蘑菇啦，呢個就係可可豆啦，呢啲就蘑菇 mushroom， 跟住我就俾你個豆腐變咗好多嘢，呢個係真嘅，你更新咗就可以咁樣撳咯。佢就係咁樣玩噶啦，就係種完嘢買完種子去種咯。呢啲都其實都係要，我應該有咁多錢呢，因為有啲嘢會好貴，有啲效果，例如有流星效果啦、落雨啦，跟住雷雨啦，跟住冬天啦，咁即係會變成冰嘅呢啲。呢個就係流星效果，即係100% 嘅價錢啦。好似我呢度個荷蘭豆，上面咁樣之後就俾佢跟咗。跟住你每1點、2點、3點，如此類推咁樣落去嘅話，就會有一個月亮效果，月亮啦，跟住仲有紅月啦，但係我唔知個時間係幾時。呢個綠豆啦，即係荷蘭豆。上面呢個係賣晒我倉庫入邊所有冇心嘅嘢。呢個就係問佢幾多錢？第3個，你撳2下就有心，2下就冇心。提子，其實我而家基本上所有種子都有除晒，俾你睇下先。呢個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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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都有，呢個又有，呢個都有，呢個又有，呢個都有，呢個有，呢個 apple 我已經買咗一個 apple。同埋如果你幸運嘅話，佢會好似呢個咁大，正常先可能咁細，仲喺度。跟住就係頭。因為買私人小氣關係，呢度冇任何人。呢個咧，呢個有，呢個 watermelon 我有。其實呢啲咧，我可以買，但係我唔想要。呢個我有好多，呢個我都有。呢個呢個我有，呢個我都有，好大個嘅咧。
喺呢度，好大個嘅，呢個唔正常嘅。同埋簡介啦，而家簡介啦，同埋有機都可以變到好大個嘅。唔好，但係你哋聽完之後唔好話呢個荷蘭豆好大個，咁你咪好幸運咯。唔係嘅，呢個荷蘭豆一開頭就係咁大個咯。有咩問題嘅話，你哋就歡迎喺留言區度問我，我會盡量答你哋嘅。如果我答唔到嘅話，先再問我朋友啦。呢個係榴蓮樹。上2個更新之前嘅嘢，呢啲流星盒好值錢。睇下有冇流星盒先，增加100%，你應該有聽到。100%。呢個都好多錢。其實應該好少對我嚟講，一半。確實嘅一半。呢個胡蘿蔔我俾你哋睇，一開就70幾多錢。佢擁有好多效果，因為呢個胡蘿蔔我係有嘅呢度。普通嘅胡蘿蔔我就唔知有冇啦。就問先，有啦。冇啊，個胡蘿蔔都有效果嘅。點知普通嘅蘿蔔就有幾十蚊啦，幾十蚊喎，唔係好貴喎，係幾十蚊嘅啫喎。冇得，全部都有效果。咁就100蚊都冇啦。跟住你再睇下嗰個黃金胡蘿蔔，呢個有流星效果嘅。下面嗰個就係拜拜。幾多錢？流星效果即刻變成咁多。我一陣就俾你睇原價，但係我要俾你哋幾多錢先？因為好多效果，幾十蚊我㗎。哇！你睇，增加咗咁多錢㗎，會自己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拍到呢度，下一集我會再俾你哋睇荷蘭豆嘅原價，同埋繼續介紹呢個遊戲，同埋遲啲會再去玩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拍到呢度，記得訂閱我同埋幫我按讚，令到我有50訂閱，我差4個，但我而家目標暫時仲係100訂閱。好啦，拜拜。